自有人类文明存在，就有罪案的发生。极度心寒奇案带你进入犯罪者的黑暗世界。这件案发生在1986年的，讲得奇案的，咁梗系当中有好多值得嚟探讨的地方啦。我今日讲呢间晓光街的母女被杀奇案咧，其实佢牵涉到有梦啦，有杀人啦，有潜意识啦，有幽灵啦，有啲唔确定嘅悬念喺入边啦。最后尾呢件案你以为破咗，但系即系最后尾咧，你会发现咗个结局咧，系会令到你有一番迷思喺入边嘅。嗱，不过我哋今日案情都比较多少少，我哋开始讲今集嘅节目《晓光街母女被杀奇案》，发生喺1986年嘅观塘晓光街，其中一座大厦叫做晓明国嘅。嗱，我哋睇下图片先。嗱，呢个就系佛洛伊德啦。咁我未讲今集嘅时候咧，想讲少少唔同嘅嘢，就系、是、大家都知梦系咩嚟嘅咧？我哋冇办法控制到佢发梦定唔发梦嘅。如果你有啲时候想发啲恐怖嘅梦，其实都有方法嘅。你不断睇恐怖片，不断听恐怖在线，或者开始晚晚瞓觉听极度心寒，可能你瞓觉嘅时候会梦到你头先瞓觉之前联想起嘅有啲奇怪嘅案件嘅。但系你冇办法控制到佢内容嘅。我你今日想梦见林过云 ，sorry 唔得啊，你可能梦见到张子强啊，即系或者你我今日想发个刺激啲导火线咁打劫银行唔得啊 ，sorry， 你今日发咗一个奸杀嘅梦，你冇办法控制到佢。咁好多人咧对梦嘅解释咧有好多唔同嘅见解嘅。咁其中咧弗洛伊德咧亦都讲过嘅，佢话梦其实咧。并不是代表一个愿望的。很多中国人迷信的传说，他会说到就是说、你发梦的是相反的，你发梦死了其实就等于好掂、你发梦见到棺材哇发财这样。其实是不是这样呢？根据弗洛伊德他说过，他说其实呢很多通俗的人呢就解释梦其实是一个愿望来的。他觉得不是这样说，他觉得呢梦是一个愿望的满足。即系点解咧？譬如你梦见饮水，就是、因为你口渴想饮水，佢喺梦入边俾杯水你，等于满足咗你现实里边想做嘅事啊。咁点解呢？有啲时候我哋发梦急嗱，最多时候发嘅梦系咩咧？急尿啊！你急尿嘅时候咪发梦，哇死啦！扑街啦！无端端喺旺角嗰度濑尿咁样，点解会咁嘅咧？因为佢身体可能通知你屙尿，但你又瞓着咗，咁于是乎佢唯有靠个梦境就做个释路话俾你听啦。咁弗洛伊德亦都讲过，佢话咧。梦啊，其实是一个睡眠的守护者嚟嘅。当你睡眠的质素不好的时候，可能梦境入边会带到某一啲嘢俾你啦，或者现实里面受到压力的时候，得不到一个满足，咁而梦境亦都带到俾你一个虚幻的满足啦。最常见的就是性啦、春梦啦、耳梦啦。你细细个读嗰本健康教育啦，集就讲梦遗啦，就系、是、你发梦嘅时候，唔知点解梦到同人搞嘢，然后最后尾就射嘢啦，咁就系俗称叫做梦遗啦。咁弗洛伊德都讲过，佢话好多性嘅元素咧就喺个梦入边，因为反映到咧人啊，其实咧嗰、那个潜意识里边咧好需要呢样嘢，于是喺梦入边咧佢俾到一个满足感你啊。咁冇乜人咧讲过咧，其实究竟梦境咧系点？形成啦，点样可以控制佢咧？系一个控制唔到嘅嘢嘅咧，喺我哋潜意识里边产生出嚟嘅嘢嚟嘅。咁你大家都知啦，人有分意识同埋潜意识啦。意识就系你可以对事物嘅认知啦，能够分析事情啦，判断社会上面嘅是非黑白啦。即系我同你讲。喂，你依家行出去殺人啦，殺人之後就冇事噶，攞咗啲錢。咁你有意識嘅人就會覺得，喂唔係喎，黐線會坐監噶嘛，低能。你會分析呢件事係唔 work 噶嘛，係嘛？但係潛意識係咩咧？我舉例，紅橙黃綠青藍紫咁多種顏色，喂，點解特別中意某種顏色嘅？你可唔可以解釋俾我聽，點解特別中意某種顏色啊？可能你會覺得，哦，我好中意藍色噶，因為我爸爸細個咧帶我去這個睇。呢、这個海邊嘅時候咧，好蔚藍嘅天空啊！我見到嘅時候，我就好中意咁樣。但其實係咪真係可以透過你分析而令到呢樣嘢咧？你係得到答案嘅咧？又未必一定嘅喎。潛意識嘅有好多嘢喎。點解你淨係中意某類型嘅女人啊？即係點解我淨係中意譬如舉例有雞味咁樣，點解淨係中意有雞味啊？冇得解嘅喎呢啲，即係舉例啫，唔係真嘅。即係點解會咁嘅咧？你解釋唔到喎，嗰啲女人中意，我中意男人肥啲嘅，我中意男人瘦啲嘅，我中意男人 man 啲嘅，點解會咁？
呢啲系咪潜意识，定还是一个意识嘅嚟嘅咧？系咪你一个人生经验里面累积到某一样嘢，而潜藏咗喺你潜意识嗰度，到有啲时候你会突然之间走翻出嚟咧？咁梦系咪反映潜意识咧？其实冇人解答到你嘅，大家只不过系叫做一个概括啲嘅，比较用科学化嘅一个系统性地去分析出嚟嘅啫吓。嗱，有啲例子咧好极端嘅，喺呢个世界上咧，曾经咧好多人咧系发梦嘅时候咧，就会杀过人嘅。咁你梦发展到最极端嘅就系一个梦游嘅行为啦。嗱，梦游嘅行为咧，你亦都可以留意到两样嘢嘅。有啲佢系冇晒意识瞓咗觉而做出咗一啲行為出嚟咧，佢自己都唔知道。咁佢話：你問佢係咪夢境嚟嘅？佢可能都答你唔到。咁佢你咪醒翻嘅時候問佢發生咗咩事，佢都唔知道。咁我哋發夢都會知道之前做，有時會知噶嘛。你發夢中咗六合彩，你起身嘅時候，屌你老豆！琴日話俾我聽六合彩後馬喎，即刻記撚低先咁樣。但係有啲時候你唔記得咗自己發覺咁嘅夢啊。而可能過多兩三日之後，同你講：喂，琴日傾開某一件事嘅時候，舉例啦，有一個人浸死咗，咦？我前日發夢有人浸死喎，佢突然間會醒起呢件事，但係冇人同你講話有人浸死咧，你係忘記咗呢件事嘅。呢個就係潛意識裏邊咧走翻出嚟嘅，帶俾你嘅意識，然後通過你個口啊，你個個嘴啊，通過你講嘢嘅所有感官啊，然後咧就話翻俾人聽啊。嗱，有極端嘅例子，曾經我講少少先啊。有一個人叫做 Brian Thomas 嘅，其實 Brian Thomas 咧佢就59歲嘅，咁佢咧就有啲夢遊嘅習慣嘅。有一日佢咧有個太太就好心愛嘅太太，咁咧57歲叫做 Christine。咁佢喺2008年嘅7月嗰陣時候咧，就夜晚啊突然之間咧將佢老婆咧就勒死咗。咁勒死咗之後佢醒翻之後，佢就講：哎喂，what I have done 咁啊 ，what have I done 嚇？咁然後咧就即刻咧打電話去報警。咁報警嘅時候佢唔知道自己發生咩事，總之咧佢就勒死咗、碾死咗佢老婆。咁最后尾咧，法庭咧，2009年嘅时候咧，就判佢咧就系、是、即系 not guilty 嘅，即系唔使坐监嘅，即系话佢系因为佢唔知道自己做紧咩事，所以咧就冇需要对佢行为负责。咁但系咧。